今日俾條女激到我爆血管啦，一大早打電話過嚟問，喂，你桶裝水點賣㗎？咁我話17蚊一桶，買10就送1，咁啊圍起就15蚊半一桶啦咁樣。佢又話，我嗰度就4樓冇電梯嘅，跟住你唔加收我得唔得啊？咁我心諗打後門打一單生意，7就啊，豪俾你啊！我手機你支付一下嘅話咧，我就安排出車啦咁樣。佢話唔得喎，你送到過嚟我再俾錢喎。我心諗，正常嘅係嘛，大家都唔識。咁啊，柒就啦，係嘛，送到過再收錢啦。今日全部司機都休息啦，得我一個人單挑，我托2桶水上4樓，面青口唇白啊。咁我同靚女講唔該170蚊啦，係嘛？點知佢突然間用好驚嘅眼神望住我，一桶15蚊半，2桶唔係31蚊咩？我話係啊，冇錯啊。咁10桶唔係170蚊咩？係嘛？佢話唔係喎，我記得送2桶過嚟啫喎，你點解收我10桶嘅錢啊？我一睇知鑊嘢遇到人才啦，然之後我好有耐心同佢講啊，我話好俾你充話費啊，充100送50，咁你係咪要俾咗100蚊人哋先會送50蚊俾你？佢話係啊，但係呢個係已經到咗我帳噶嘛。我話冇問題啊，我車上邊仲有水，我托夠11桶俾你得唔得？我話咁唔得喎，我屋企放唔落喎。佢仲講一句，哎呀，你哋好麻煩啊，我都係唔要你攞翻落去啦。如果唔係我打開門做生意，我即刻擘開佢腦睇你係咪裝屎？哇！真係激到我啊！即刻投翻2桶水落去啊！呢啲咁樣嘅生意咧，我情願唔好閪做啊！真係，以後佢走佢嘅圍角路，我走我嘅石灣街啊！我驚離佢太近嘅話咧，啲藥照傳染俾我啊！出嚟做人做事啊，真係你啲天靈鼠手要遠啲先得啊！吹又吹佢唔脹，掹又掹佢唔長，用西瓜喺青山掟出嚟捅佢2刀個冇仇報嘅真係，嚇到閪咁唔閪講係咁啊！